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灣區逐夢家，我係主持人阿 Lin。咁近期咧一直咧都係同大家去談呢啲100萬、100幾萬嘅樓。咁今次咧就同大家睇一個唔一樣嘅樓盤。呢個樓盤咧係叫做108天譽，唔知道大家有冇了解過呢邊嘅樓盤啦？而家我所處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屋苑樓下嘅。咁喺呢度出發咧，最主要咧係想俾大家睇下嗰個地鐵口，因為呢邊咧係一個地鐵口物業嚟嘅。我而家咧就將呢個鏡頭咧轉翻過去，睇到嗎？呢度咧而家咧都係畫緊地鐵嘅，到時候咧從我哋呢邊行過去咧係100米5度嘅距離，你就可以直接上呢個地鐵口啦。呢邊嘅呢個地鐵口咧係叫做旗公道站嘅，呢個旗公道站咧係從我哋廣州嘅18號延長線過嚟嘅，咁咧到時候都可以去到我哋石岐嘅市區。咁呢個地鐵口咧，2027年底咧將會開通嘅。咁呢個就係大家交通之一嘅一個配套啦。咁咧睇翻呢邊，到時候咧呢度咧會建成一個非常之大嘅商業體。不過呢個商業體咧就冇咁快，可能咧要去到2029年先建成嘅。不過都唔緊要，因為呢個地方咧係屬於我哋中山嘅東區。咁中山東區咧，我哋去我哋嘅富逸城 Toll Park 或者係 Coco City 嗰邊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咁同大家介紹完呢個地鐵之後咧，大家往呢邊睇，呢度咧就係我哋目前小區出邊嘅環境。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我哋呢個深港榮利巴士即將開通。呢個樓盤咧都同我哋榮利巴士咧簽約咗。到時候咧呢邊就有一個站點可以直接翻去我哋香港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大家都知道啦。榮利巴士咧，佢呢個班次同埋站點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到時候你從我哋香港呢邊咧翻嚟我哋中山呢邊就非常之方便噶啦。項目位於我哋中山強中心位置，旗公新城 CBD 中心，坐擁四通八達交通，近有廣州18號延長線地鐵口、旗公道站。目前推進中，2027年即開通。咁地鐵口物業一定前景無限，項目自大商業體，周邊更有 Coco City、富逸城 Toll Park、萬象匯、山姆會員店等大型商圈環繞，周邊公園環繞有人才公園、灣區體育公園，更有旗公豪景單位。項目超大港人社區，家門口即有直通巴停靠點，返港非常之方便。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個小區嘅一個環境啦。首先咧，大家睇到嘅呢邊前邊呢兩棟咧就係地積嘅一個產品嚟嘅。呢個咧係叫做天聯，咁咧佢係有300方至700方嘅一個大面積戶型嚟嘅。咁後尾嘅呢兩棟咧就係我哋嘅公寓。公寓咧係有47平方至72平方嘅一個單位。咁成個小區咧，佢嘅一個綠化率都幾唔錯，而且咧，你平時食完飯乜嘢嘅，你都可以落嚟我哋小區下邊呢度散下步。呢度你就唔同其他市面上嘅有啲公寓單獨一棟嘅，連個小區都冇。所以話點解呢個公寓你係比較適合人哋去居住嘅，就係呢個原因啦。而家大家睇到嘅呢個咧就係47平方嘅 A 戶型，咁入邊咧係做到有3個房間嘅，大家可以睇下。一入嚟咧呢邊咧就已經係有我哋嘅客廳同埋呢個餐廳噶啦，咁嗰邊咧就係廚房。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入邊嘅一個空間咧，雖然話唔係特別大，但係咧入邊嘅所有嘢都有。呢邊咧有我哋嘅廚房餐台啦。下邊咧係放洗衣機同埋呢個雪櫃嘅位置，咁咧呢邊咧可以放梳化同埋我哋嘅餐台。咁呢個戶型嘅洗手間咧就係我哋1樓呢度嘅。咁呢個洗手間咧1個人、2個人完全係夠用噶啦。同埋咧佢呢個2樓樓梯下邊咧仲有一個可以放雜物嘅一個地方。咁呢個戶型咧都有，即係屋企有老人家咧，就可以選擇咁樣嘅，因為佢1樓咧係有設咗一個房間嘅。呢個房間咧都係特別虛嘅。
空間咧都係好四正嘅，同埋呢邊咧有一面落地窗，出邊呢度咧都係有一個飄窗可以睇出去嘅。咁你呢個一樓咧就有一個房間啦，同埋你仲有兩個房間咧就係上邊嘅。咁上到嚟之後，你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房間，即係當書房用嘅。咁你咧到時候自己大裝修都可以封咗佢。呢個係第三個房間。咁呢邊嘅一個層高咧係4.5米嘅，所以你做2層你都唔會覺得壓迫嘅。我哋再睇多次呢個一樓。就係咁樣啦。呢個咧就係47方嘅 A 戶型。呢個戶型你總價你只需要45萬左右，你就可以留低。而且實用嘅面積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做到3個房間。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D 戶型。D 戶型你係55平方嘅，大概你係有600尺左右嘅一個單位。咁你一入嚟之後可以睇到呢邊咧有一個樓梯可以直接上2樓嘅。咁呢個裝修咧就相對比較簡單啲，同啱先我哋嗰個示範單位咧就有少少唔同。呢度嘅客廳同埋餐廳位，下邊咧就有一個洗手間嘅。呢邊咧就有一面窗可以睇出去嘅。咁呢度睇出去，你呢邊就係我哋嘅嗰個地鐵口啦。咁呢邊仲都係有一個非常之闊綽嘅一個中空位。呢邊係特別高嘅。你咁樣坐低呢上邊。咁呢個中空咧，到時候如果你真係想加多啲房間咧，都係可以咁樣做過去。呢邊咧就可以多間房。咁點樣設計你就睇翻嗰個設計師啦。呢邊仲有一個廚房。咁呢個係放呢個洗衣機嘅位置嚟嘅。咁雪櫃你都可以放喺出邊噶啦。我哋上去2樓睇下。2樓咧係做咗2個房間嘅。咁上邊嘅2樓咧就中規中矩啦。呢度可以放低一個1.5米嘅床。咁你上1.8米都 OK 嘅。呢個第3個房間，第2個房間，呢個第2個房間。咁入邊咧就冇放床，不過嗰個床都係放得入嘅。呢個咧就係 D 戶型55平方嘅。而家大家所睇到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C 戶型。C 戶型你係46平方嘅，但係咧一層你只得一個戶型，因為咧多數你都係 A 戶型比較多，47平方嗰個。但係呢個咧每一層你只得1間，但係佢嘅一個朝向你係朝呢個西南向嘅。大家都可以睇到一入嚟咧呢個視線咧都係非常之光猛嘅。呢邊係佢嘅一個客廳。咁入嚟之後咧，呢邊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落地玻璃啦。咁呢邊嘅位置咧就可以放一個電視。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餐廳同埋廚房嘅位置。咁咧我哋呢邊一入門咧，一入嚟呢邊咧係有一個洗手間嘅。洗手間旁邊咧，呢邊可以放一個雪櫃嘅位置。咁呢個樓梯係上2樓嘅。咁2樓呢邊咧都係做咗2個房間。呢邊咧做咗一間書房。
呢度咧就做到一個主人房。咁洗手間咧就係下邊一個，但係你到時候毛坯你都可以自己裝。咁咧你上邊2樓裝埋一個洗手間都 OK 嘅。大家睇下呢個1樓。大家睇下呢個1樓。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C 戶型嚟嘅。而家睇到嘅呢個咧就係 E 戶型，E 戶型咧係63平方嘅。咁咧一入嚟咧整體咧都係大好多嘅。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客廳，係咪有一個細別墅嘅一個感覺？因為呢邊咧係做咗一個中空位嘅。呢個層高都非常之高，而且咧呢邊咧係有一個非常之長嘅呢個飄窗。飄窗嘅隔離呢度咧，仲有一個露台嘅。咁你平時洗衫嗰啲乜嘢咧，就可以喺呢個露台洗衫。咁你呢露台咧一入嚟咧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同埋餐廳嘅位置。呢個你整體嘅空間咧睇起身咧就闊綽好多噶啦。咁1樓咧有一個配埋一個洗手間嘅。咁咧，我哋客廳呢邊咧都係仲有一個房間可以做一間房嘅。咁示範單位咧係咁樣做，咁到時候咧你都可以做一間房嘅。我哋上去2樓睇睇。咁呢邊咧，佢2樓咧都係有一個套間嘅。呢上邊咧就2個房間。呢邊咧就可以話係當一個主人房嚟使用噶啦。呢度咧仲有一個洗手間嘅，嗰邊咧仲有一間房。咁咧呢個佢咧整體咧就闊綽好多。大家都可以再睇下我哋呢邊嘅一個下邊呢個1樓。睇起身咧闊綽好多。住起身肯定更加舒服嘅。呢個咧就係 E 戶型。咁啱先我哋就將呢4個示範單位全部都探完啦。咁睇完之後咧，大家覺得呢邊咧配唔配得上佢係一個中山天娛天花板咧？咁咧阿 Lin 咧就覺得咧佢係配得上嘅。首先咧，我哋講翻呢個項目嘅一個地段啦。佢嘅地段咧係屬於我哋中山嘅東區嘅，而且咧門口咧就係我哋廣州18號地鐵線旗杆道站。咁以後你過去廣州都好或者咧接駁我哋嘅中山北站或者中山站都好都係非常之近嘅。同埋咧，你想去我哋嘅石岐老城區，係我哋嗰邊咧有一個文像會都係非常之近嘅，2個站嘅距離，你就可以直接到啦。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咧本身就係一個旗杆新城，呢度咧係我哋中山最新發展嘅一個強中心嚟嘅。除咗我哋呢個項目之外，周邊咧而家咧都建緊好多嘅呢個項目。以後你呢邊咧都會成為我哋中山嘅一個新名片。廣州咧係有珠江新城啊嘛，咁我哋中山呢邊咧就有旗杆新城，所以呢邊嘅一個地段咧係非常之 OK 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實用率。呢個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啱先講嘅嗰個47平方咧，佢係只計下邊1層嘅。咁第2層咧完全咧係送俾你嘅，層高4.5米，可以用到2層嘅一個面積，加埋你嘅一個實用率，你係去到150%嘅，即係話你係除咗公攤之外，47平方你可以用到嘅係有60幾平方嘅。佢嘅一個實用率咧可以做到3房，即係話你總價只需要花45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單位，係咪超抵呢？因為而家咧好多香港朋友咧就唔諗住咧係我哋呢邊花差唔多100萬、100幾萬去買層樓，咁咧你哋就可以考慮呢種咧總價只需要40幾萬，50萬之內你都可以住得非常之舒服。地段咧又係我哋城區呢邊嘅，咁咧你就唔使花太多錢。樓下咧佢又有直通巴可以直接返香港，
即係話有時咧你過嚟我哋呢邊度假都好啊。同埋咧度假嚟講，呢邊咧都係有一個託管公司可以幫你管理呢層樓。咁你每個月你都有租金收，一年咧有10幾日可以過嚟呢邊免費住嘅。咁咧都係非常之啱大家度假使用嘅。咁如果你長住嘅話咧，都係啱晒你嘅。下邊咧有非常之多嘅呢啲鋪頭日常嘅一個生活咧可以滿足到你。同埋咧樓下又有小區，小區咧平時跑下步散步或者遊玩下，同埋你想游泳咧呢啲咧小區配套都可以滿足到你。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都可以約埋阿 Lin， 阿 Lin 咧就帶你哋過嚟呢邊實地考察，全程咧都係免費嘅。如果成交嘅話咧，阿 Lin 仲會送你管理費，同埋持續關注我嘅頻道。咁今期嘅一個探樓咧就喺度，歡迎大家再收睇我哋灣區逐夢家，我係主持人阿 Lin， 大家拜拜。